我哋而家嚟埋呢一個地方嘅最後一個位置，跟住咧，佢準備城門水塘戰號。跟住我見佢入去兩步，突然間調翻轉頭行翻出嚟，今日咪咩事啊？好似好人嘅個女，係啊，呢度啊，係啊，好啊。嗱，其實咧，呢個戰號咧，其實都有古仔嘅。嗱，咁我唔知係呢一條啊，定係隔離呢一條啦。你有古仔都仲，我淨係知道呢條左邊呢度。呢度好多嘅。咁咧，其實係好多拍靈異攝製隊咧，都嚟過呢個地方拍噶啦。不過好似唔係好似係呢條喎，因為特別長嘅條樓梯係。嗱，呢條入邊有冇嘢咧？入去先，但係呢條咧喺門口位已經有嘢㗎啦，你再入去。咁咧就係話喺呢條地道入邊咧，好多人夜晚嚟呢度嘅時候，就唔記得邊條地道啦，總之係向上行嗰條地道啦。咁係一入去嘅時候向上望咧，就會見到一個着住白袍、長白袍嘅女人咧，就會企喺上面嘅。呢度好似有個樣啊！邊啊？呢好似有個樣㗎。喺個牆上面，牆上面紅嘅，直頭係見到個好清楚咁啊！見到個着白。唔係呢個係啲人噴嘢搞。因為好多打 war game 嗰啲人喺度噴嘢嘅，日頭嘅時候。咁我哋去翻上次嗰條路呢邊係咪？我哋唔好阻住阿威。但係呢個我哋有冇上次行過？冇啊，但係行過呢個先可以。好。嗱，記住記住開咗機先入去咯。而家開住機啦，不過就唔係夜市。佢話睇咩搞先喎？搞錯啊！有咩就你搞先啊？唔係，上次好似呢個位，係呢個位咩？咩啊？你行去呢個位已經上樓梯已經行翻出嚟啦。唔係喎，我記得行入去。有。我記得行嗰時冇頂頭嘅喎。有，上面有。我都好似冇頂頭嘅喎。上面有幾度啊？唔係呢個位。我哋係記得入咗嚟出咗去之後個分叉位，之後嗰個分叉位。夜晚咁嚟呢啲地道咧，就真係有氣氛嘅。即係撇除話有冇靈異嘢啊？呢度你覺得唔拉鏈嘅？呢個位啊，完全唔使踎低嘛。有車入嚟就俾佢入。行到呢個位，行翻邊度？去到出翻嚟啦。出嚟到。我喺後邊㗎嘛。支持牌嘅喎，埋支持牌嘅喎。好似阿生有人講嘢。
前面好似有嘢喎。係啊。又係同一個位喎，好似有嘢咯。好啦，跟住呢度就唔知去邊度㗎啦。我覺得上次我哋冇再行㗎啦嘛，係咪？我覺得應該可以繼續向前行。我向前睇睇先。睇咗好多蜘蛛網啊！咦喂，呢位仲有第二個窿喎，原來。上次我哋冇行到過嚟啊！冇行過嚟，喺嗰度掉頭。有啊，有喎。我哋冇行出嚟喎，上次。出翻嚟呢度邊度嚟㗎？睇住。哎呀，喺呢度啦！喂，揾到落去嗰個窿啦！喂，哇！有炸啊！哇！頂頭啊！嗰個巴巴。David，我哋上次嗰個機槍帽唔係嗰個位啊，呢個先係嗰個位啊。呢度落到係下邊廚房同埋個咩㗎？呢度落啊！行咗落去先。你慢慢啊，呢個先係啊。原來喺呢度。咦？唔係呢個？冇啦，呢度係啊，都係呢度嘅啫喎。奇怪啦，上翻去先。
等翻去先。我記得係咩嘅喎？係咁樣嘅喎，冇理由嘅喎。沒得玩，冇啦，啱啱嚟。剩嘢上望望。啊，剩嘢上去望下。係啊，冇蕩手喎。好似個毛嗰度有喎。我記得係個咁嘅嘢㗎，入落去㗎，跟住。係咪啱啱？太理想。